鄭少秋喺紅館舉行嘅兩場鄭少秋半世紀大時代世界巡迴演唱會嚟到尾場，點啊都可以話係仔女大集合，事關秋官喺大時代入面嘅三個仔邵仲衡、陶大宇同埋郭政鴻齊齊現身做嘉賓，見到三位蟹仔喺台上面大大聲咁樣嗌老豆，秋官都勁開心啊！大家都好希望能夠咧再重演呢大時代嘅經典場面，將三個仔掟落街啊！好啊，掟落台好啊！呢兩個真係不孝啊！係嘛？點解啦？梗係啦，20幾年嚟，起碼我同你拍過一部《桌球天王》佢哋兩個都真係呢個犀利啦，係咪先？犀咩嚟啊？我話俾你聽啊，係由新加坡咁先。我哋咁耐冇見咧，你唔好以為我哋似正啊！其實不知幾坎坷，真係㗎。你諗下，半夜3更都走上嚟開工，咁啊真係好明顯啦，個個都好手緊而家。咁慘啊！咁你咧？我原則上咧就周遊列國啦，無所事事啦，作奸犯科啦，獲得。我覺得其他嗰啲。喂。三位仔仔搞完笑之後，就繼續有阿女欣宜登場。秋官呢晚仲即場同 Joyce 慶祝生日，又叫全場觀眾一齊唱生日歌俾阿 Joyce， 令到 Joyce 感動到喊。呢位爸爸仲好識做咁樣叫觀眾支持一下 Joyce 主演嘅電影，場面真係非常之溫馨。完 show 之後，秋官喺慶功宴度就再次多謝阿 Joyce 推 job 嚟做嘉賓，更加好大方咁樣多謝太太官貞華，但係讚對方係好老婆。秋官你咁就唔啱啦，呢啲咁 sweet 嘅說話應該喺舞台上面講先至夠冧噶嘛。佢唔中意㗎，佢好低調㗎。唔中意你公開講佢。係都可能係嘅。即係我講錯嘢啊嘛。你 part 2試下講下。講嘢啊？講佢啊？係啊。睇下咩反應？係啊。咁咪要爆一爆音讀先得。話咗俾佢聽，你個實拒絕佢。係啊。你到時咁樣有人撩起上嚟咁，撩到我要講嘅咁你講兩句啊。聲情難卻，即係我話被逼嘅。即係等於嗰陣時拍親熱戲，我都係話被逼嘅。小豬好叻嘅，你仲叻過佢喎。你係勁抽嚟㗎嘛？係啊，有名叫啦。係啊，大佢一半嘅喎。哇！即係捱過咗都捱過啊！唞一啖氣，真係幾吃力㗎。我心諗再回想翻。所以咪話你要有種假勁喺度，但係又唔嘥力咁樣，就一定要有勁。如果咁，我有信心啦，以後繼續挑啦。